其實咧初接呢個盤咧，我心真係好灰嘅。點解咧 ？Siri 咁多盤，200幾個盤賣到嘅一個月只係得4、5間，仲少過2%。呢個盤咧真係初咧係冇人睇㗎，一個禮拜得1個 showing。如果 open house 咧，可能得1、2組人嚟，你話我幾擔心啊？後嚟咧，我咧就同屋主講，我哋一定要調整策略啦。首先個價錢咧唔可以再掛高，唔可以等你啲鄰居咁掛咁耐嘅價錢都賣唔到，成半年都賣唔到，一定要貼個市場價。第二咧，我哋就係要做下 staging， 令到佢可以覺得有一種家嘅感覺。第三咧就係多啲 open house。第四，而家係拍片，咁於是就可以增加曝光率。有咗策略之後，就多人預約睇樓咯，差唔多日日都有人預約。咁然之後啲 open house 啊，有10幾組嚟一日啊，咁即係點咯？其實市場差咧，未必係層樓有問題嘅，可能係策略未啱嘅啫。所以無論係幾十萬嘅盤，或者係幾百萬嘅盤，業主交俾我哋嘅都係一份信任，而呢份信任係值得我哋認真對待嘅。